Tommy，青槍集第一集，辛苦晒你咯。記住叫 EAG 加人工喎。嚟緊呢個派對都靠你咯。Nothing beats a Jet2 holiday. And right now, you can save £50 per person. That's £200 off for a family of 4. 哇！哇！係咪我？冷靜，冷靜，平時對你哋不薄啊，係咪？開，係咪？開，重量級嘉賓嚟嘅，咁所以麻煩俾啲聲嚟叫下先啦又。喂，卡路士有啲咩感想？邊個夠膽過嚟同我懟冧佢？次講一次。咁撚厚甲，記得同我打腳。我要佢轉頭行唔到。喂，又係你嘅點解你？我哋8、9月生日2次喎。我係常駐嘉賓啊，大家認住我啦，記住打上身好啦。年年有今日啦，等你仆街啊！差唔多啦。點啊，卡路士？火神在手，邊下有？天下我有。搞壞晒規矩，話明清槍集係俾人清槍，點解佢哋似係俾人佢哋似清人咁？我自己撳嘅，你哋班友仔冇人記得我帶嘅。喂，嗱，白色4個。唔係啊，我冇加入啊。係咩？你有加入啊？係啊。你一定係未經過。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未撚驚過。咦，你有嚟啊？你見我單槍匹馬，依單薄，你就知我咩料啦。唔係喎，你呢度1把2把雙槍喎。數啊！呢個肥仔點啊？喂，係啊！嗱，新面口啊，新面孔，有咩感想？我今日應該着多啲嘢啊！我揀錯裝束啊！咩嚟㗎呢個？因為 M11。嗱，所以呢件事警告你哋咧，千祈唔好咁容易透露幾時喂，生日。你哋啊，睇住啊，停止衝擊啊，使用暴力啊！咦 ？Hello？ 哇！屌！哇！喂，被海波已經想襲擊主持人啦喂！有膽估，一個膽估夠做啦，喂，好犀，勾埋行先啊，多隻減，勾埋行先啊，慢慢啦你。喂，有啲咩對佢哋講？生日快樂啦！我哋嘅卡路士22歲啦！3年冇啦，年生貴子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恭喜發財！身體健康。三多兩件，歲歲有今朝。三多兩件，我要進步。生日嗰啲生日快樂啊！大高長大。大高長大。阿俊你仆街啦！喂，你老友俾人清咗又。嗱，今次咧，我早有準備啊，因為上次佢哋成班粉腸就見住我就射嗱，咁基本配備反光衣一定要有啦，反光衣一定要有。咁今日仲要戴埋頭盔嘅，咁所以咧就因為有好幾把火神喺裏邊，所以都有啲危險。唔緊要，我哋有 M24，雖然得一夾，呢個又係黐線嘅。嗱，以防萬一，我自己都入定夾，睇下邊條撲街咧射中我嘅時候咧，我就肥翻佢㗎。喂，今次唔使俾人清喎。梗唔清咯。喂，幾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EAG 我最終決定權啦。喂，有個特別預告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！係咩啊？大家記住留意，我哋有個預告。咩啊？咩預告啊？真正幕後黑手。哈哈。喂，係點啊？你攞住呢把咩嚟㗎？未見過嘅，咁靚嘅。
留意啦。啊，迪叔咧呢個死老坑咧，成日收埋啲好嘢，唔同我哋講，唔同我哋分享。係咯。好，而家青山站正式開始。已經滯留晒喺度。你支嘢咪好勁啊！啲咁快釘牌嘅，冇氣啦，冇氣，一嘢清晒啦！喂，子彈樽，哇屌咁難！啲子彈樽呢啲嘅真男人啊，一把手槍對付對面幾支 M249啊！劉卓臣，你見到呢條片，你支槍又壞喺咗啦！好，邊位啊 Oscar， 好，阿 Oscar， 你俾你個 friend 嗰支嘢虧咗啊！正前面出面就有個感覺點啊望住我哋啊，好痛啊！咁你喂，好痛啊！嗰個嘉賓去咗邊啊？我個嘉賓喺度。喂，點啊？咩環境嚟啊？正啊！兩把火神，喂，兩把嘢一齊攻啊喂！八姐，你有金句啊？都唔通得，你個金句咩啊？冇問題，冇問題啊！嚟啊！冇問題嚟咯！哇！你又喺呢個位做咩啊？呢個位最後3分鐘啦，呢個時間嚇。點啊？冇彈冇氣，又冇電啊？梗唔係啦，有電有彈，但係支嘢不中用啊！咩環境啊？你哋冇彈冇定冇氣啊！咩緊？咩啊？喂，係喎，大佬，對住大佬。我屌！死人出啊！邊個？你咩條角？大佬，呢個老細之一我唔借，呢個老細之一我唔借得啊！睇下邊條撲街咧射中我嘅時候咧，我就射翻佢。咩㗎？你望下我知啦，喂，你望下我知啦。俾我，喂，你望你打起佢。屌你老味！逃兵！哇！睇下呢個咩嚟嘅？哇！呢啲係槍嚟嘅喎，呢個係阿吉嘅專用武器啊！好啊，我隔離佢知啊。阿吉嘅專用武器咯。咩啊？呢支唔係阿吉嘅咩？呢支我㗎。屌啊咩？啱咯！你做乜春啊又？唔該曬大家先啦。咁亦都多謝卡路士嘉賓
仲有錦鯉君，多謝。錦鯉君多謝。喂，認真嘅，再俾啲掌聲加後線，因為佢今日帶病上陣啊！開唔開心先？開心。喂，佢帶病，佢病到先啊！醫生話我個病要戴口罩㗎，但係同事要傳染人，我先會好快嘅對住大家。我覺得第一集俾人槍都打得爛埋啊！算俾面啦嘛！我哋都要感謝呢個錦鯉君嘅點稱呼啊！位啊，白木位咩啊？白木位，白木偉啊！係啊！咁你我揾咁哋多謝錦鯉君嘅白木偉啊！即係嗱都要感謝翻啦呢個今場 game 嘅 host 波進。今日啲 game 點解咁好玩？就係全因為靠佢兩兄弟，佢同佢阿哥。不過 Jackie 今日嚟唔到嘅。喂，撳翻個鐘仔先。記住撳翻個鐘仔。搞乜嘢啊你？做乜打咁多機啊？